好啦，咁之後咧第六題啦，咁佢就首先 A part 咧就問你咩叫做monoBasic acid，咁咧呢啲又係背書嘅問題啦。咁呢個 term 咧係解緊 refers to an acid，佢係形容緊一粒 acid，而粒 acid 係點咧？就係 ionize in water to give 一個嘅 hydrogen ion per molecule of acid 啦，係嘛？係每粒 acid 用落水 ionize 嘅時候，只會放一個嘅 hydrogen ion。咁 part B 佢就話咧，而家睇下個 pH 之後答翻 X 點解係 strong acid。咁咁樣講先啦。咁樣講啦，如果佢係 strong acid 嘅話咧，咁你我咁樣寫啦 ，when dilute 咗10倍嘅時候，而家X 嗰個嘅 pH 咧，the pH of H 咧就真係升咗一嘅。嗱，咁咩意思咧？因為咧，你要知道咧，其實 pH 就叫做負 log H 正嘅濃度嘅。如果呢嚿嘢跌咗10倍，咁 log 10係1嚟嘅。咁負完之後咧，就係爭1嘅啫，個數字係嘛？咁所以你溝稀10倍個 pH 又係爭1啊！我寫錯咗，呢個係 X 嚟嘅，唔係 H。係啦，溝稀10倍又真係升咗做1喎。嗱，如果1唔係1嘅話咧，咁即係佢唔係全部 ionize 晒啦，係嘛？因為佢 ionize 晒，所以先至升到1噶嘛。係嘛？全部 acid 個 molecule 都變晒咗 H 正，咁所以呢件事咧，我就可以推斷得到咧，其實咧加一句啦，as 啦 pH 等於佢，咁所以咧我就可以知道咧呢件事係 indicate 咗 X 咧係 completely ionized in water。OK， 咁即係 X is a strong acid 啦，得唔得？嗱，我講一次啊，成個故事係講緊而家咧，X 係溝稀咗10倍嘅，係真噶嘛？佢咁講噶嘛？跟住 pH 真係升咗做升1格1.0，咁呢件事咧就係咁樣講，因為 pH 係負 log H 正嘅關係 ，H 正稀咗10倍，咁你負 log 完之後咧就爭1格，因為 log 11嚟噶嘛。咁但係點樣先做到咧？就係只有 completely ionize 變咗 H 正先做到嘅，咁先。如果唔係嘅話，你稀10倍，但係 H 正嘅濃度唔係10倍咁改變咧，呢個就唔係 log 10噶啦，得唔得？所以咧，呢個情況就係暗示緊 X 係 completely ionized in water， 換言之 X 就係個 strong acid 啦。好，咁之後 part C， 咁 part C 就問緊咧，而家有1 molar 嘅 X 同1 molar 嘅 Y 就掉落去 magnesium， 倒轉 magnesium 掉到酸度啦。問你嗰個 expected 嘅 observation 嘅 difference 係乜嘢？咁好簡單啫，兩個 acid 遇到 metal 都會起泡嘅，咁但係邊個快啲咧？咁嘅 X 啦 ，OK，the evolving of gas bubbles 咧就 in X 應該就會係叫做冇啦，唔好意思啦。will be more rapid than in Y 啦。好，咁點解咧？嗱，首先 X 咧就 is a strong acid，
咁即係話1.0 molar 我想加一句先，佢係 strong 嘅 mono-basic acid。咁呢個佢有講，其實佢有講嘅 strong 嘅 mono-basic acid。所以1.0 molar 嘅 X 咧就會 has 1.0 molar 嘅 H 正嘅。OK， 咁但係 Y 咧就 is a weak acid。好，寫埋先，佢係 weak 嘅 mono-basic acid。咁所以咧1.0 molar 嘅 Y 咧應該係有一定係少過1.0 molar 嘅 H 正嘅。OK， 因為佢都唔係全部 ionize 晒嘛，係 less than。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如果 H 正個濃度高啲咧，應該係會 give a higher rate of reaction 嘅，係嘛？濃度高啲，邏輯上出嘅 rate 咧就快啲。咁所以就係講完個difference 又 explain 埋啦。OK，今日第6題就係咯，係咁啦。